啦，靚仔。因為佢係自閉症小朋友啊，之前未入嚟宿舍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好糟糕嘅，即係我哋成家都喊嘅，好痛苦嘅。咁佢就要嘅嘢咧，佢唔識表達，佢就尖叫。咁最辛苦嘅一點咧，就係瞓覺嗰方面啦。佢想瞓佢就瞓，咁但係佢瞓幾個鐘咧，佢又醒噶咯喎。我哋成家人就好難去配合佢，因為佢有時咧凌晨2點起身，一路到天光，一團糟啦，成個屋企。尖叫，又再加長期冇瞓，又再加照顧上嘅壓力，全部嘢就真係大家都崩潰嘅。明明天空係藍天白雲，即係我眼入邊咧係全部都係烏雲密佈㗎。我記得咧，媽媽咧 intake 嗰段時間嚟我哋中心時候咧，佢最關顧嘅咧就係小朋友嘅睡眠啦、行為情緒啦、如廁啦、飲食啦各方面嘅嘢嘅。其實引導式教育係一個好整全嘅教育模式嚟嘅。我哋係以3全4習嘅概念嚟推行嘅。3全就包括咗全方位、全團隊、全人，同埋4習咧係包括咗整合嘅學習、流程學習、家居或者社區嘅實景學習同埋自主學習嘅。另外咧，其實我哋都會同家長去溝通嘅喎，去了解成成嘅喜好同習慣啦。目的係讓成成咧較容易去適應新嘅環境嘅。以前咧佢食飯咧，我哋通常咁樣個匙羹入嚟，跟住佢就會反噶啦。佢翻嚟呢度，即係入咗嚟呢度咧，唔係好耐嘅啫。我記得係好似幾個禮拜咁咯，佢就可以好順利自己筆自己食啦。咁再嚟就係物理治療。咁佢以前咧，你掉波佢唔識接噶，眼都唔望你嘅。但係咧，佢哋呢邊就會教你點樣教佢啦，點樣去接啊、眼神接觸啊嗰啲。咁所以就識得去有呢個互動啦。我要薯轉 ，OK。我哋組中間老師會透過交更嘅時段咧進行溝通嘅。咁我哋係為咗了解成成咧日間啦嘅情況啦，同埋有啲安撫成成嘅情緒嘅方法，例如有音樂啊各方面嘅嘢。You make me happy when skies are grey。喺環境配合上，由於成成係容易受聲音嘅影響，我哋喺安排睡床咧會喺一個較少干預嘅位置。喺用具上，我哋會用到重力公仔提供深層觸覺，而觸覺玩具咧都可以幫成成減輕不安，俾佢咧逐漸順利入睡。喺瞓覺方面咧，因為啲 schedule 咧喺中心係排得好滿嘅，有3間老師幫佢消耗嘅體力啊、精力，咁佢喺夜晚瞓覺咧就會瞓得好好多咯。之前咧，我哋係真係做到係好無奈、好辛苦咁，但係而家我哋係好期待佢翻嚟㗎，係好開心可以迎接佢翻嚟㗎。原本係一個搖搖欲墜嘅一個家庭啦，咁係佢哋係拯救咗我哋成個家庭，咁我係好衷心感激，因為你哋係讓個藍天白雲咧，再次重現喺我眼前，多謝。